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亞鼻貓山泥玩樂誌啊！咁啊嚟到新一年，咁就大地回春啦，咁啊又係賞花嘅好季節。咁我哋上年就去咗睇呢個吊鐘花啦。咁啊今年呢，我哋就睇另一種香港人都好喜愛嘅花。Sakura 係啊，就係櫻花啦。咁香港人咧就可能好中意趁呢個3、4月咧就去呢個日本睇櫻花啦。不過就即係要請假又要逼又要貴，就真係唔容易嘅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介紹大家嚟喺香港呢度睇櫻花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身處呢個東涌赤鱲角嘅呢個櫻花園啊。咁啊，大家嚟呢度咧就好簡單嘅啫。大家可以喺港鐵東涌站 B 出口向住東涌纜車站行，穿過纜車站旁邊嘅日東路花園，喺花園嘅另一端經天橋過對面馬路，落橋之後沿行人路，經東涌海濱路、赤鱲角南路行上橋，過橋冇幾耐，過對面馬路就係櫻花園。咁就行咗3個字，我哋就會嚟到呢一個赤鱲角東涌櫻花園。咁我哋即管睇下裏邊係點樣啊！而家人頭湧湧啊，超多人啊！你睇下啲花開到好似有少少假㗎，好似咧新年，好似新年嗰啲桃花咁樣啊！好，咁我就去睇下啦。Let's go！ 真係好多人啊，但係超級多人啊！好多人啊！係啊，真係好多人啊！哦，佢有80棵啊！係啊，超過80棵。超過80棵，真係有啲太多啦，好似真係有啲假。係咯。係啊。哇！如果呢度冇人就正啦。佢哋超多蝴蝶咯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櫻花園嘅中心位置，咁啊見到呢度，哇！真係正係櫻花盛開嘅時間啊！係。見到呢度全部櫻花都開晒啦。係。咁啊，除此之外，因為櫻花盛放啦，亦都伴隨住好多人啊！係啊，啲人都喺度綻放緊。本身我覺得呢條路係好適合影相嘅。係。咁但係因為好多人咧，所以就做唔到嗰啲懶 Q 嗰啲動作。係啦，而家可以喎，即係喺度可以咁樣插一張。哇，好靚啊！是但影都好靚。真係好靚啊！咁樣影上去都個天係啲組好核突咯。啲綠色腳啊嘛，啲綠色腳。佢諗住俾你 P 咗佢咯，可能。哇！好難 P。真係 wallpaper 喎，是但推都是但影啫喎。嗰對花都好靚。但影都好靚。影到隻雀仔啊！
邊咧就有幾棵冇圍住嘅，就可以近距離埋去影下相，接近下呢啲櫻花。呢個係極近距離喎，哇！好驚隻蜜蜂喎。有啲咧開始標咗啲綠芽出嚟啦，所以其實佢應該唔係即個花期應該都開始衰竭嘅，即係而家叫最高峰咯。而家真係好高峰，因為朵朵都係盛放開大嘅，即係要睇就真係趁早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就喺呢個櫻花園咧就行咗一個圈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度真係櫻花盛開啊，同埋人都好多。咁啊，小紅你覺得呢個櫻花園點咧？我覺得呢個櫻花園係好靚嘅，雖然佢範圍唔係好大啦，但係咧佢個花係好密集咯。因為我曾經試過喺日本睇過櫻花，但係咧我淨係睇到一棵，不過已經係落緊啦，係即係佢係就嚟飄晒㗎啦。咁所以今次呢一度係我第一次見咁大咯，咁多咯，係啊。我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咁多櫻花。大家有睇我上年條片咧，我都走去睇何俊英，咁都係睇到一棵咁大把啫。即係如果眼見到盛放開緊櫻花咧，今次真係第一次見到咁多嘅。係啊，集中啲咯呢度。係啊，同埋如果即係喺香港睇櫻花，如果之前嘅話，一般都係去嘉道理農場啊，或者去長洲咁啊，就算有咧，都唔係好多嘅。但係呢度真係有成80幾棵，大家都見到啦，真係係好勁嘅。成個園開門好靚。而家咁樣睇，驟眼真係有少少假嘅，我覺得靚到啲假嘅，係啊。但係因為佢朵朵都係真係開晒咧，係真係好滿足嘅。如果你中意櫻花嚟呢度咧，即係除咗參觀之外，咁大家都會影下相啦。咁喺呢度影相咧，其實都有少少技巧嘅，尤其是咁多人。咁我哋影相咧，好多時候都冇辦法去揾一個好好嘅位置啦。所以唯有咧，通常都係就位，就係即係低巢啦。咁啊，盡量避開啲人群，而又影到啲櫻花。因為除咗啲人之外咧，其實你見到啲下邊咧好多啲花圃啊，或者佢下邊有啲斜撐啊，咁可能影相都唔想見到嘅，咁就盡量試下避開佢，咁就可能影得靚啲啦。同埋大家影相就互相禮讓啦。係啊，唔好好容易會撞到嘅，因為係啊。咁我哋喺呢度睇完櫻花，其實旁邊咧仲有個觀景山嘅，咁就唔係好遠。咁啊過埋對面睇下嗰度嘅遠處風景啊。好。咁我哋就離開呢個赤鱲角機場櫻花園咧，就過去對面啊嘅呢個觀景山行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喺對面櫻花園行咗過嚟，咁啊嚟緊咧就向呢一邊觀景山行上去啊。咁啊喺呢度咧就可以回望翻頭先我哋去過嘅呢個櫻花園啊。咁啊呢邊望過去就都唔特別算靚㗎啦，但係就可以睇到近乎成個園啦。係咯，如果風景，如果天氣好，可能呢度都幾靚嘅。經過呢個纜車嘅中轉站喎，可以睇下纜車底咯。你有冇坐過啊？我有坐過啊。穩陣嘅。
都穩陣嘅。即係唔會好似海洋公園嗰啲焗咁樣。咁又唔會。哇，好近啊！超近啊！可以買六合彩啊！35號。係喎，呢個玻璃底喎。哇！好驚咯，勁驚喎！呢個故事教訓搭360唔好着裙咯。喂，點解呢度會有雞嘅？喂，但佢好靚喎，阿雞。佢可能走失咗。係喎，哎呀，搞笑佢叫喎，好靚喎隻雞，仲有繩嘅喎，佢可能係附近啲村民養㗎，然後逃脫咗咯。同埋佢啲毛係好靚㗎。係啊，你睇下。毛係好有光澤，同埋係肥美嘅腳咯。佢喺度咁樣生活都幾開心啊！佢會唔會焗都焗過？應該會啦。好啦，我哋喺馬路邊行咗10分鐘，咁又上到嚟呢個觀景山嘅山頂啊，見到呢個3個監測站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個涼亭觀景位置嘅，咁可以喺度睇到整個機場啊，同埋對出嘅一個海岸嘅。咁啊，嚟到觀景山嘅山頂，除咗睇一般嘅風景之外咧，仲可以喺度睇到飛機嘅升降啦，同埋呢度係一個唔錯嘅睇日落嘅位置。不過今日咁嘅天氣就冇咩好睇啦。今日咧我哋就去完呢個赤鱲角嘅機場櫻花園啦，同埋上到嚟呢個觀景山。咁啊，今日就睇咗個好靚嘅櫻花。好多好多嘅。係啊，嚟睇櫻花真係唔一定要搭飛機嘅，喺香港都可以睇到唔錯嘅櫻花。係，我覺得仲有一樣嘢好嘅，譬如你啲朋友或者男女朋友啦，唔係好中意做運動咧，即係好似我咁咧，就可以咧昆佢出嚟，去嗰度影完櫻花打下卡先，記得着靚少少個上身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行一個短短嘅山嚟呢度唞下涼啊，睇下風景，咁係唔錯嘅。佢做運動咯。首先咧都係要有女朋友先。好，咁啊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我哋都係時候去食嘢先啦。係，我哋要食日本嘢。好，咁啊，同大家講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